早啊，咁多位，事隔3個禮拜，終於翻嚟啦！唉，終於得閒啲，有啲時間剪片。今日就幫個客換櫃門，呢條片已經係成半年前噶啦，係啊，我到而家先有機會剪。而家一路都有拍到啲片啊，都到半年前啦，而家先剪半年前啲片啊，有排剪。有排出到啲片啊，不過往好處想就係啲片源唔使愁咯，係一直都有片，一直都有片俾我剪，又唔使愁冇片剪。我要分享一件事，就係發生喺錄音嘅今日。咁話說咧，今日咧又早收工，咁啱收工嘅地方又喺屋企附近喎，咁又近球場喎，咁又去個球場打波啦。咁咧就因為翻工嘅關係，咁我冇帶波嘅，咁去球場黐波啦，呢啲基本嘢啦，成日都咁做噶啦啲人。咁首先去到個球場啦，咁啊有分3批年齡嘅人，唔係2批年齡嘅人，一批咧就小學生，之後另外一批咧就中學生。咁中學生近我年齡多啲啊嘛，咁我去中學生嗰度黐波咯。咁我行對埋去，有其中一個有中學生嘅場，咁有2個中學生喺度打緊波嘅。咁我行到過去啦，諗住黐波打，咁放低啲嘢嘅時候，嗰2個中學生走喎。咁心諗，可能咁啱得咁巧嘅啫。咁我拎起啲嘢之後，走翻去嗰2個中學生嗰度咯。之後嗰2個中學生又走翻另外一邊度，仆街唔撚係啊！嗰2個中學生都見到瘟神咁喎，我行邊佢就走翻相反方向，我屌咁心諗，OK，快，放棄呢個目標，咁我去另外一邊啦。我見到有班小學生喺度打緊波嘅，咁佢哋又霸咗成個場嚟玩啦。咁我見到嗰度有一個波冇人喐啊嘛，咁我行過去問班小學生咯。咁我攞起個波問小學生咁係邊個啦，可唔可以借個波嚟打啦？之後咧，嗰班小學生咧好明顯咁望向同一個人噶啦，之後就望住佢睇佢眼神。之後咧，嗰條友咧竟然講話唔係佢噶喎粒波，我心諗咩事啊？我個樣又唔係好過，我又唔係黑社會大佬，我問你借粒波嚟打啫，你唔使熬食，你唔使驚到咁嘅話。咁佢嗰陣時冇人認頭咁算啦。咁我同佢哋講話，我喺隔離打波嘅咋，咁你要翻粒波嘅時候同我講啦。之後隔咗一陣咧，真係嗰個僆仔喎，佢同我講可唔可以俾翻粒波我？好啦，俾翻你啦，唔該晒，多謝咁。咁我俾翻粒波佢嘅同時咧，咁我就同場有一個初中嘅學生，咁又佢人好好，佢又借咗粒波俾我打，係真係多謝佢，唔至於冇波打。即係嗰刻咧，我有少少深深咁懷疑自己個樣，大佬我個樣又唔係作奸犯科，正正常常係咪先？即係嗰陣時，嗰刻我有少少感覺自己係球場嘅邊緣人啊！即係好彩當時有位球場義工向我伸出援手啊，唔至於我喺球場墮落邊緣，我有少少俾人排斥嘅感覺嗰陣時。咁呢個故事就係咁咯。咁另外一單嘢我都想講啊，就係講關於喺東張道有個阿嬸就爆人哋嗰一單喺工廈度做劏房嗰單嘢。我見到留言嗰度一面倒喺度閪冧屌個阿報串個阿姨。我喺第一反應都係有少少怪個阿姨，點解要報串？即係令到嗰啲劏房客少咗個選擇。但係諗深一層，如果個阿姨冇去報串，咁個單位冇俾人發現，咁啲租客正常入住，咁我咁啱嗰度發生火災，咁我咁啱啲人逃難唔到出嚟，咁啊冚家產噶咯嗰班人，咁啊另外一個安全隱患個，咁到時候啲人咧又會屌鳩個業主，點解會有啲咁嘅劏房喺度？係咪累死啲租客咁樣？所以話，如果嗰間劏房係一定會起火災嘅話咧，咁個阿姨報串係一件好事嚟喎，係咪？咁但係而家啲人好結果論咁去評論呢件事，所以就個阿姨就變咗千古罪人。講下啲網民咧，我覺得而家啲屌你老母嗰啲 hater 文化真係好撚癲啊！真係
咁話說就一個我中意嘅 YouTuber A 就去咗 YouTuber B 嗰度拍片，做一個 podcast。咁咧個 YouTuber B 咧就係新起嘅，即係啱開始做 YouTube 嘅。咁咧樓下咧就有啲好撚癲嘅言論喎，喺度係咁閪冧屌個 YouTuber B 喎。大概就係完全係毫無理由，即係雞蛋裏挑骨頭嘅方式去係咁喺度抨擊個 YouTuber B。我見到都有啲抵唔住頸，我真係要留言屌鳩翻嗰啲撚樣。咁一嚟啦，係替嗰位 YouTuber B 打抱不平啦；二嚟啦，個 YouTuber B 咧都幾靚女嘅，係啊。咁咧我唔想 YouTube 裏面咧少一個靚女，咁所以咧我都要幫下佢嘅，係咪先？我呢啲助人為樂噶嘛，係咪先？嗱，我預演下蛋咧，可能咧樓下咧有啲 hater 講，你都係見人係靚女，你想走過去舐人啫嘛，狗公！嗱，首先咧我就唔係狗公，咁咧路見不平咧就拔刀相助。二嚟咧，人咧係中意傾向欣賞一啲美麗嘅事物嘅，即係路邊啊見到朵靚嘅花，你都想呵護佢啦。除非有啲人想摘咗佢，OK，我理解，但係你又唔會想一腳踩落去噶嘛？你一腳踩落去嗰啲，你又反社會人格啦，肯定。而我想講嗰啲 hater 文化咧，就係呢種啦，即係見到朵花就想踩落去嗰啲變態佬。我好理解嗰啲 hater 啲心理嘅，啲 hater 心理咧就係咧喺現實中裡面冇人愛，俾完阿媽屌，俾老細屌，俾完老細屌，俾老豆屌，閪冧屌，周圍啲人係咁屌，係咁屌，屌撚到〜佢去到網絡，佢翻到屋企嘅時候就要去網絡度屌鳩人。嗰啲 hater 咧就好似患上咗無定向喪心病狂，唔知乜嘢症，之後就好似隻癲狗咁喺網上面周圍引戰，周圍喺度屌鳩人。佢真係自己唔好過，想人哋都唔好過。我遇過呢啲咁嘅人，我覺得兩種情況。一咧就係我脾氣嗰陣時心情好，我唔想理佢。第二咧嗰陣時咧我就一定會回擊嘅，我一直係閪冧同佢對屌。我呢啲人咧真係你要俾佢食翻個惡果啊！真係唔可以姑息佢啊！呢啲人，啲人係要有翻個回力鏢彈翻佢自己喺身上咧，佢先可能會有機會反省。就好似我之前有啲片，有啲人喺樓下度喺度笑鳩我話咩？我做個方法做得唔啱，到時執手尾又知死。我梗係有諗過執手尾嘅可能啦，我梗係做咗個後備方案出嚟啦。我冇剪到出嚟啫嘛，你班撚樣睇唔到啫嘛。咁你哋班撚樣衝出嚟叻唔切咁樣喺度講佢屌鳩我，我心諗唉，屌你都廢撚事，你班人真係。仲有啲陰陽怪氣嘅撚樣啊，喺前面打一句貶低你嘅嘢，即係喺後面加一句加油咁樣，就當冇事。唉，屌呢啲人，我真係連個愛心讚咧都唔想俾佢，真係當冇睇到算。即係啲人係真心俾建議咧，定係咧借啲喺度屌鳩你咧？我係完全睇得出嘅。即係更何況槍師傅行得正企得正嘅都可以俾人屌嘅。咁我真係呢個世界上真係冇咩唔會俾人屌。唉，算。講翻東張西望攻下劏房嗰單嘢，真係學阿 Sa 話齋，唔係學阿 Sa，學阿嬌話齋，個個都拍拖，唔通個個都想拍拖咩？個個都住劏房，唔通個個都想住劏房咩？就係因為冇得揀啊嘛，所以先住劏房啊嘛，冇錢啊嘛，政府做唔到嘢啊嘛，即係你同樣嘅居住環境。同樣嘅裝修，你個價錢可以差成半嘅同出面，咁係個正常人都會揀屈蛇啦，係咪先？你估真係想住啲差嘅地方咩？冇位住啊嘛，大佬啊，冇位住咪揀屈蛇咯，即係好似食煙咁啫嘛！屌你老母，你政府加煙稅有夠用咩？交成百蚊一支咁，你咪逼啲人去食私煙咯。呢好簡單嘅市場供應需求嚟啫嘛，諗唔諗明嗰班撚樣？即係一定有啲撚樣咧喺度講犯法就係犯法，犯法仔俾人拉。你呢啲撚樣咧，真係我希望佢到時有把刀真係劈喺佢身上嘅時候咧，佢真係冇嗌救命。呢啲人可以講得出呢啲咁嘅風涼話嘅人咧，多數都係既得利益者。把刀未劈埋佢身上面嘅時候咧，佢都未知道咩叫痛。即係希望呢啲人唔好，即係希望佢唔好食回力鏢，千祈唔好食回力鏢添啊！啲撚樣。
係咯，呢條片差唔多啊，係喎。我講下做呢單嘢嘅時候一個趣事，就喺做呢單嘢嘅時候咧，咁個客又自備咗啲點講啊？嗰啲係咪叫門粒啊？我唔知嗰個叫咩啊？門抽之後咧，咁個螺絲咧就咁啱個長度唔夠，哇！嗰下我真係嚇咗一嚇，因為附近係完全冇五金鋪嘅。我嗰下真係哇！屌心都涼一截啦！嗰陣時好彩，我有把鑽嘴喺身，咁都順利完成到個任務。嗰下真係哇！屌當堂嚇一跳，真係好彩完成，好彩有架撐完成到個任務，唔係真係就走多轉，真係買嚿飯。係咯，呢條片到呢度咯。好，感謝咁多位，感謝咁多支持我嘅咁多位，係。下條片見，peace。